好啦，嗱，今日咧又嚟到啊，同雅各嘅旅程啊嚇。上次就講到咧，佢同佢阿媽咧就合謀啊，就咗佢老豆嘅祝福喎。咁樣咧，即係呢個古仔就比較長少少，咁所以我分咗幾節。咁咧，其實上次咧講到嗰個 case 咧，就其實裏邊仲有好多細節係要詳細再講嘅。但係咧就要將成個古仔咧講完之後，我就會翻轉頭再將翻嗰啲細節嗰度再夾埋咧，就等你睇清楚究竟咧禱告或者係祝福咧，究竟係乜嘢一回事咧？嗱，今日咧亦都係講到祝福嘅啊，因為佢個大仔就翻嚟啦嘛，咁就終於咧就醜婦就終於要見家翁啦啊！咁就真係今次就和盤托出，咁就冇得避啦。咁所以咧，今次咧就睇埋啊，究竟當以掃翻嚟之後發生啲咩事咧？咁樣咁啊，實質上咧係下一次先至係即係一個好重要嘅轉捩點。今日咧只係佢喺度 build up 緊啊，嗰個成個故事嗰個張力啊。今日個張力都唔少噶啦，不過下次個張力咧就更清楚。好，咁咧就好快咁咧就將呢段聖經同大家分享下先啊，係創世記嘅27章啊，30節到40節啊，咁啊等我讀俾大家聽先啊。咁咧就以撒咧就為雅各祝福完畢啦，咁就雅各從他父親那裏才出來，咁啊他哥哥咧以掃啊正打獵啊回來，咁啊也做了美味啊，就拿給他父親。說請父親起來啊，吃你兒子嘅野味，好給我祝福喎。咁啊，他父親就以撒就對他說啦：你是誰啊？咁啊，他說我是你嘅長子以掃啊。以撒咧就大大戰驚喎，就話咩咧？你未嚟之先咧係誰啊？得了野味拿來給我吃，咁我已經吃了啊，為他祝福啊，他將來也必蒙福。咁啊，以掃聽了嚇，他父親話就放聲大哭喎，我父啊，求你也為我祝福啊！咁啊，以撒就説啦：你弟兄啊已經用詭計啊來將你嘅福分啊奪去了。咁啊，以掃就説啦：他名雅各豈不是正對嗎？因為他欺騙了我2次啊！他從前就奪了我長子嘅名分，你睇下，他現在又拿了我嘅福分。以掃又說：你沒有留下為我可祝的福嗎？咁樣，咁就以撒就回答以掃說：我已立他為你嘅主啊，使他的弟兄都給他作僕人。並賜他5穀新酒可以養生我兒現在我還能為你做什麼呢？咁樣，咁就以掃就對他父親說：父啊，你只有一樣可祝的福嗎？我父啊，求你也為我祝福以掃就放聲而哭啊。咁啊，他父親就以撒就說啦：地上嘅肥土就必為你所住天上嘅甘露咧就必為你所得你必倚靠刀劍度日，又必侍奉你的弟兄。到你強盛的時候，必從你頸項上掙開他的軛好啦，嗱，聖經就讀完啦。好啦咁又係以前一樣好快咁就睇一睇啲經文啦，你冇乜留意嘅細節，然後咧我哋再跳深入少少，再睇下究竟背後上帝想同我哋講啲乜嘢咯希望對我哋有啲啟發啦。咁好啦，咁咧就留心一樣嘢咧，就係雅各係等佢父親同佢祝福到尾嗰時，佢先走出嚟因為咧佢話。雅各從他父親那裏才出來，咁咧，所以咧呢個才字咧就代表佢係留到 last minute 先至出嚟，咁啱得咁巧到佢 last minute 出嚟嗰時咧就以掃就正打獵回來嗱，當時就應該唔係佢哋兩個碰面嘅
佢只係啱啱翻嚟。咁換言之，即係咩咧？哇！原來佢喺佢老豆嗰度花咗好長嘅時間。如果佢再長多少時間或者延遲咗咧，咁就撞到應咯喎。係啦，有冇咁巧咧？咁即係話，即係成件事上帝都係喺上帝佈局嘅當中咯。係啊，咁所以咧，嗰啲時間 timing 係啱啱好嘅。係啦，咁當你發現你身邊有啲事又係咁嘅時候，可能上帝同你講嘢啦。係啦，又係你個上帝時刻。OK。好咯，咁然後咧，佢就拎咗啲野味嚟啦嚇。咁你入到去個即係老豆住個地方，佢就話：叫老豆起身啦！喂，食我野味，然後為我祝福。嗱，咁你睇以掃咧，呢個行徑咧就同雅各係有少少唔一樣喎。係啦，咁雅掃入去嗰時候咧，其實即係好有禮貌請佢父親起來，然後即係稱呼佢，亦都話咗自己係邊個先嘅。咁但係咧以掃咧就好直接嘅，因為你話要祝，即係我其實做所有嘢都係為個祝福嘅啫嘛，唔係孝敬佢老豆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即係以掃係啲可以話係功利主義嘅。咁雅各反而唔係，佢真係明白，即係少少明白啦嚇。佢嗰個祝福咧，佢個意義咧係唔係喺嗰個野味上面嘅。係啦，咁所以咧，你呢度睇得出佢兩兄弟其實佢個着眼點都係唔一樣。好咯，咁就佢父親就係啦，又係懵地啊！喂，你係邊個啊？咁樣嚇，咁以掃梗係話啦，哎呀，我咪你個長子以掃咯咁樣。嗱，呢一度咧，以撒嘅反應咧就好奇特啦，就話大戰驚係啦，哇！即係佢個反應咧就話到俾我哋聽咧一樣嘢係啦，佢驚啲咩咧？點解咁驚？係啦，咁當然啦，佢就講出就話喺你未列之前就有人嚟咗咯，我已經幫佢祝福咗，仲係必蒙福添講明係一定添OK， 嗱呢句説話，我想同大家分享下裏邊一啲精妙嘅地方佢話戰驚，你知唔知佢驚乜嘢咧？嗱，表面上佢好似俾人咗，佢好似突然間即係跳一跳咁樣。但係當時記得以撒其實係有疑心㗎咯，佢都基本上懷疑嗰個唔係以掃嚟㗎咯，只不過後來佢俾人即係真係俾人說服咗啦咁所以其實當佢知道原來我真係俾人咗，其實佢都唔應該太詫異嘅。點知佢最詫異係咩咧？佢個禱告。嗱，我再提多次即係好多人都可能唔係太明白咩為之禱告。其實我哋嘅禱告咧係上帝感動我哋說出神嘅意思，唔係自己嘅意思嚟嘅。正常嘅禱告不過大部分嘅基督徒都係講自己嘢嘅，都唔係講上帝嘅嘢嘅。所以佢呢度戰驚嘅原因就係，既然嗰個人唔係我心目中嗰個人，上帝一樣用同番說話同佢講，哇！呢個就大件事啦。喺邊度咧？咩大件事咧？乜原來我自己嘅諗法同上帝嘅諗法係唔一樣嘅。嗱，當時佢俾人嗰陣時候咧，佢就以為自己係真正就上帝同佢嘅意思一樣，所以咧佢講得好順暢㗎噃，佢講得好開心㗎喎。到佢而家呢一刻就知道，發現原來唔係，原來嗰個唔係我心目中嗰個大仔以掃，但係上帝仍然用翻同一個意思同佢講，呢一個就係佢戰驚最主要嘅原因。原來我會錯意即係同上帝講話，喂，我會錯意喎但係因為佢會錯意，先至造成咗成就咗上帝嘅計劃。呢度就厲害啦。仲有一樣嘢你見唔見到佢後邊同佢以掃講句說話，將來他必定蒙福呢個肯定咧係我哋基督徒禱告裏邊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通常我哋禱告完畢嘛，我哋就話阿門阿門嗰個意思咧就代表肯定決一定噶啦咁樣，即係其實佢攞咗個 confirmation 講咗個喺上帝度攞咗個肯定，呢個禱告係一定會成嘅，咁樣你先至 amen 嘅喎，唔係調翻轉咁我就同上帝講完我就 amen 咁樣，你搞錯真正嘅禱告係你一段就同上帝喺度傾偈，
傾到最後，掠地又好，點樣都好啊，喊咁口又好，嗌上帝又好，到最後你喺上帝度攞到個 confirmation， 即係攞到個肯定啦，Amen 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度提一提啊，原來禱告係咁樣嘅，所以啊，以撒喺當時禱告完之後，佢已經知道上帝一定會成就佢所講嘅事，所以咧喺呢一度。以撒咧就大戰驚啊！原來佢搞錯咗，即係搞錯咗個對象，係啦。禱告內容係冇變，只不過個對象搞錯。咁所以咧，希望你明白咧，咁你會明白後邊點解佢會有咁嘅反應啦。好啦喎，咁啊以掃就同佢，哇！佢就放聲痛哭。你知唔知當時啊？記唔記得話兩個括弧啊？佢啱啱結婚，聖經講埋佢係40歲啊！啊！你有幾可見到一個40歲嘅人啊放聲痛哭咧？哇！佢真係覺得自己好慘喎，係咪？咁啊話啊，喂我父啊，喂你再為我祝福咁樣。嗱呢啲咧就係嗰啲外邦人啊，或者係嗰啲即係鵝頸橋啊，即係攞隻即係燒豬去拜神嗰啲人嘅諗法。喂，你祝福啫嘛，你俾幾多就幾多，話我話你係乜就乜。嗱，呢啲咧就係外邦人嘅諗法，咁所以咧以掃啊將呢啲外邦人嘅諗法就不斷傳落去，佢以為啲祝福係隨便去俾嘅，係啦，但係佢唔嗱，你可以睇得到咧，知道以掃其實對屬靈嘅事係唔察覺嘅，佢都根本就冇興趣嚇，因為佢長子名分佢都就咁就賣咗出去啦，所以其實佢對呢啲嘢係冇即係點講啊？冇興趣可以咁講，只不過咁啱得咁巧俾人偷咗啊！即係好似蝕底咗咁啫嘛。咁佢先至叫老豆繼續同佢祝福，其實佢對嗰啲祝福根本就即係唔在意嘅，係啦。咁所以咧，咁啊以撒就同佢講，係啦，佢話你個弟兄咧已經將個詭計啊，用詭計啊將你個福分奪去喎，咁樣嚇。即係老實講，以掃根本就唔 care 嘅嚇，只不過俾人呃咗唔憤氣啫嚇。咁啊以掃嗱呢度就厲害啦，嗱呢度係少少端倪啦，你可以睇得出啲咩咧？佢叫佢個細佬啊做雅各，唔係佢就係佢個名咩？嗱，你咩情況下咧？你屋企裏邊咧，你會直稱對方嘅名字嘅咧？你唔會話叫阿仔啊、叫老婆啊、叫老公咯喎？佢直頭用佢嗰個名嚟讀俾你聽，咁其實代表咩咧？你只有對外人先至用咁嘅稱呼嘅。咁其實咧，以掃喺呢度已經當咗雅各係一個外人啊！下次啊仲厲害啊！不過呢度咧就提一提啫嚇。咁佢話咧，佢已經呃咗我2次。喂，其實又唔係呃嘅喎。第一次就係喂你自願嘅喎。嗱，第二次你都可以話佢係呃嘅。不過咧就都唔係完全係雅各嘅事，係佢阿媽嘅事。即係再掃落去咧，其實係以撒嘅事添。嗱，佢個仔又繼續呃佢啦。喂，你仲有冇祝福啊？祝福多次啦咁樣啊，咁樣啦。嗱，以撒就回答以掃説啦，係啦，嗱呢一度咧就留心啦。佢話：我已經立咗佢你為你個主喎，全部都係變成佢僕人啦，即係五穀新酒都俾埋佢啦。啊，咁我仲有啲咩可以俾你咧？咁樣咁啊，實質上，如果你真正明白啊，禱告啊，祝福其實係上帝嘅意思嗰陣時，上帝已經講咗佢係你個主，冇理由我又調翻轉頭再講多次嘅啫，係嘛？咁所以咧，即係。以掃咧就真係唔係明白乜嘢為之祝福，亦都唔明白禱告真正嘅意思啊！嗱，咁啊成個故事我講完之後，我再翻轉頭再講啊，究竟係即係呢個禱告啊點去理解呢件事咧？咁樣今日以掃啊繼續嗌佢老豆啦，咁然後咧佢老豆就講咗番説話嘞噃啊！嗱，留心嘞噃啊！佢話咧地上嘅肥土啊即係都係你所住嘅，天上嘅甘露咧就為你所得啊！但係佢冇五穀新酒喎，亦都冇話邊個侍奉邊個。嗱呢度咧就第最後尾嗰節就厲害啦。佢話咧你必倚靠刀劍度日啊，又必侍奉你嘅弟兄。嗱，講到呢度咧就已經知道咧，其實以掃係一個講暴力嘅人啊，佢要露刀，即係舞刀弄槍嘅。再加埋咧，就係話佢到你強盛嗰時啊，到你哇已經可以唔再受你個細佬控制嗰陣時候咧，你就會掙開佢嘅軛啦咁樣。嗱呢兩句説話咧，喺以撒嘅角度，第一啊，佢冇奉主耶和華嘅名講呢番説話噶喎。其實呢啲説話都係上帝
感動佢嚟講出嚟嘅，但係佢只係延續咗上一個祝福後邊跟住嚟嘅説話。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唔係話太過係祝福嘅，只不過以撒將上帝嘅心意講咗俾以掃聽，直到今日嗱。咁啊好快咁啊直入到究竟同我哋啲地球人有咩關係咧？40節嗰節就真係大家要睇清睇楚咯，因為呢句説話係幾千年前寫低嘅，到今日一樣應驗。留心一樣嘢啊，其實以掃咧之後喺舊約咧就叫做以東嘅，以東人係住喺以色列人嘅側邊嘅。咁而家今日嘅以色列住喺佢側邊嗰啲係咩人咧？佢哋係咪好舞刀弄槍啊？係嘛？係咪要同佢哋嘅弟兄以色列對抗啊？打到今日啊！真係當時以撒只係將上帝嘅意思講咗出嚟啫，所以咧呢個40節到今日仍然係有應用嘅，totally relevant。咁所以如果大家明白啊，原來好早以先啊，喺佢哋兩兄弟未決裂之前，上帝已經將未發生嘅事喺以撒嘅口中講咗出嚟。間接上佢嗰個祝福，間接上佢個禱告，間接上係預言。幾千年前上帝一早已經講咗呢個國家同佢身邊嘅弟兄會打來打去，仲係細嘅管大嗰個，到今日佢哋強盛起嚟嗰時，佢就掙開咗，就唔再想受以色列嘅控制喎。同今日係咪一模一樣呢？歷史咧永遠係重演緊上帝嘅説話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更加明白今日即係中東嘅時局，其實係應該睇下聖經嘅。而究竟聖經係用乜嘢方法嚟去勸下啲兩個細路？喂，唔好打咧，相打唔好手，係啦，相嗌又唔好口。咁應該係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嘅咧？係咪我哋今日我哋今日嘅美國總統係咪用佢個方法就得咧？咁其實大家就應該睇翻究竟聖經上帝係講乜嘢嘅咧？用咩方法嚟講呢件事，想呢件事去解決嘅咧？咁所以咧，下一次咧就係呢個故事一個好核心嘅轉捩點，而嗰個亦都可以話係決裂點嚟嘅。如果大家明白嗰個決裂點嗰時候，你有可能會明白上帝嘅心意，究竟係佢想點樣即係解決呢個人類仇恨嘅問題。係啦，一個就舞刀弄槍另外一個咧似乎話講道理嘅喎。究竟佢係咪講道理定係佢呃緊人咧？係啦，咁你就要詳細繼續睇落去咯喎。好，咁啊下次再見，拜拜。